飲醉酒㗎啦。而家係新宿，原來咧新宿嗰條路咧好多路走嚟走嘅，我而家望緊一條路啫，望緊京王新線。咁啊，應該希望翻到去啦，翻到去再報告啊。OK。好彩咧，佢啲字咧識㗎啫，即係咧俾一個外國人咧我就死咗㗎啦。京王新線，京王新，哇，好成功啊！我竟然翻到嚟啊！翻到嚟4號線啊！嗱，上咗火車啦 ，OK， 安全地上咗火車啦。咁啊，希望可以安全地翻到火車啦。嗱，落咗啦，初台係一個站位嚟嘅。咁而家依刻咧我就安全地落咗車，應該冇問題嘅。嗱，試下先啊。係唔得喎，死啦！知唔知買嚟做乜？我翻去宿舍用唔到嗰張卡，原來咁咪要俾錢喎。好彩我有張西瓜啫，如果唔係我企咗喺度啦。呢張卡原來好多地方用唔到嘅，咁俾張 common card 做咩？哎呦，好成功咁樣咧，翻到嚟咗宿舍附近。不過咧，翻到去先當贏啊！到而家一刻浮緊咁樣行咧，第一次啊！好啦，成功翻咗嚟宿舍。哇，大佬，哇 ，sorry， 行3層樓啊，大佬，希望唔會仆死啊！喂，勁啊喂！飲醉酒嘅人咧都可以翻到嚟。我哋晨早流流啦，而家係9點半，我哋嚟到咗食茶漬飯啊，即係泡飯啦。好，陣間睇下有啲咩先，有啲吸引嘅講法泡飯，我係有少少。好啦，嗱，呢個就係傳説之中嘅茶漬飯。咁就係攞住個壺啦，咁樣就倒落去，倒晒㗎。係你個好，茶飯冇乜嘢，冇咩咁基準嘅食飯，倒晒咯。好啦，倒晒就可以撈啦。OK 啦，咁啊自由活動緊嘅，咁出咗嚟啦，咁啊日頭嚟新宿行街就今日就非常之好啊！雖然天氣唔係太過有太陽，但係都係有少少熱。大家望住呢隻貓嘅，喂，點解我嚟到就變咗大疆㗎？出返嚟啦！唉，出師不利啊 ！Freecon 10點半先開，而家仲有半個鐘，所以行下先。行咗裝店，睇下買唔買得成。我見唔到佢講嗰啲咩洗面乳，上嚟話先啦。有咩影咧？死啦！影啲乜嘢咧？
whatever 啦。好，我哋去西武，冇嘢買啦。唔係冇嘢買啊，係冇嘢可以買，全部都開11點嘅。我11點出機場啦，11點3，咁即係話而家一刻可以安安靜靜行翻去附近，其他係咯，睇睇有冇開啊，望一望去翻頭先南站嗰邊睇下嗰間開唔開，開嘅話就過去啦，唔開就拜拜走。新宿太子酒店，你以前成日嗰個做旅行社嗰陣時候，成日都話去邊度住啊？新宿太子啊嘛 ，OK 嘅都叫做近近地。嘢食開咗咯，開咗嘢食，但係未開。啲商場11點先開。OK， 輸咗啊！夾公仔店輸咗。轉右。冇計啊，完全夾唔到啊！下次再努力過啦。咁而家去幫媽咪買個暖水壺，好 go go go！ 好啦，嚟到咗芒黐黐專區。媽咪一定話：哎呀，差呀咁啊，喺個鬼橋。噔，我哋嚟到咗搭巴士嘅地方啦。我哋係去成田空港啊！成田空港12點鐘 A1 OK。喺媽咪介紹嘅行李綁帶神器係唔錯嘅嚇。1、2、3就綁住晒所有嘢啦，一車過。不過太遲啦，而家先搞。好過冇啊！明知道咧，媽咪會買呢隻已經買咗㗎啦。上次喺入台灣，而家就呢隻平嘅，你要估下幾錢 ？OK， 我哋嚟到機場。咁我哋去到最後啊 ，F 啊，香港呢啦啦啊！好啦，出發啦我哋。唉，話佢蠢又唔知，自己蠢。開3個 counter 係 for online check-in 嗰度，另翻嗰2個咧就係 counter check-in 嘅。條隊咁 Q 長 online check-in， 咁我問嗰度阿抄啊，咁點解唔可以改邊俾我哋？哦，你 online check-in 就呢邊。咁我話嗰邊咁人少，你做咩唔可以放過去？啊，唔知。好啦，我哋搞掂咗啦，都唔明點解排咁耐隊。其實成個流程都唔使5分鐘搞掂，一定有傻仔喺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去搵飯食，仲可以買件Uniqlo 睇下有冇呢個機場限住版，或者係 ABC Mart。喂，Muji to go 啊！係啊，可以 Muji to go 啊！你睇下呢位 Michael 神，一個人嗌咁多嘢食喎。我就嗌咗個茶碗咋，唔敢食啊。不過唔係，其實我係嗌咗4000日圓，而反而啊 Michael 神就嗌咗4000幾日圓。好啦，真係食材新鮮係唔同啲嘅。哇！頭先嗰個吞拿魚好食，而家仲喺度游緊啊！食下阿 Michael 神話 OK 喎，又係等媽咪鬧我嘅時間啦。睇下隻海膽，係啊。咁啊 ，Michael 就而家試緊 Tommy Art 呢個機啦，去影緊，即係點樣去
買呢款產品。呢隻咧係有香味嘅，有香味嘅公仔啊。OK。三文治一打開就係一個公仔。香㗎？三文治哦。OK。會唔會係？哦，開到啦。嗰隻三文治嚟嗰隻，有冇味㗎？會唔會依個牌先有味？定係佢真係個樣似啊？佢話有味咩？佢話世界僅一台喎，在日本營運喎，真係幾型喎。好啦，而家就慢慢咁樣步行去返個閘口啦。咁日本機場就好耐冇嚟過東京呢個成田機場，所以冇乜記憶啊。有啲咩買啊？咦，見到有個紀念品咯，又係買磁石貼嘅時候咯。好啦，出翻去買磁石貼。好啦，唔知會唔會落睇下幾百度？